我真係忍唔住咧要吐槽下我媽子啊，就係呢一位74歲嘅陳師奶啦。嗱，話說端午假期咧，我帶佢同屋企人去咗趟湖南深州，每到一個景點，本來媽子各種遊客打卡照咧，我都見怪不怪噶啦。直至佢喺人山人海嘅地方攞出咗嗰條必殺技嘅圍巾，我就知道出事啦。仲有啊，明明我哋係去享受噶嘛，住嘅都係10畝溫泉呢一種高級嘅度假酒店，幾有世外桃源 feel 啊！媽子偏要花時間去逛下村口嗰間市場喎，喺充滿復古風嘅檔口咧，揀咗好耐時間，終於說服檔主打開咗倉庫，攞出倉底貨，再經過激烈嘅討價還價。喂，呢個鞋底啊，18蚊一對㗎喎。我18蚊着唔着得㗎？着得，好舒服㗎啫。嗱，着住呢對18蚊嘅運動鞋，媽子嘅心情真係零舍開心啊！更加堅定佢開啟全程嘅吟沉模式。喂，着多件衫啦。咁熱天時就着多件衫。係啊，一陣間山風攝親點辦啊？阿 BB 都要着多件啊，唔食得凍嘢㗎喎，食咗腸胃唔好啊。熱嘅都唔得㗎。雖然我媽子又貪靚又孤寒，仲要吟沉，但係我知道佢依然係至愛我嘅嗰個人。邊個媽子唔係曾經嘅少女啊？憑乜嘢佢老咗之後就冇資格去追求靚同埋幸福呢？係邊個令到媽子操心到滿頭白髮、滿面皺紋嘅呢？咪又係因為我哋。媽子孤寒係因為佢心痛我哋工作好辛苦，想幫我哋慳錢啫。媽子都唔想吟沉我哋噶，都想同我哋傾下工作、傾下心事噶。問題係我哋長大之後又有幾可同父母分享心事呢？媽子又忍唔住想關心你咯，咪只能夠講啲雞毛蒜皮嘅小事咯。其實父母需要嘅係陪伴啦，所以只要一有時間咧，我都會帶父母出去玩嘅。前段時間佢話瞓得唔好，我即刻就要佢堅持攞啲阿膠嚟打粉去飲啦。希望媽子可以健健康康幾十年啦，呢個係我哋做仔女嘅福分啦。